日水戰，最後20公里，落雨。今日 Day 5，10月19號。今日我有4個朋友生日 ，Sarah、Catherine Train、Catherine Lui 同埋 David Yan。遠方祝佢哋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天色清翻啲啦，咁啊雨細咗好多啦，咁啊呢啲我哋都唔除脫，我哋費事入帳啊，除低就除。而家個第一個小目標咧，就係第一間咖啡店。好，終於見到第一間咖啡室，可以放低一啲，又飲一啲啦。覺得今日唔使行得咁快咯，唔使好似尋日咁要過人咯。你尋日點解要過人？唔知點解咧？尋日好火啊，個人好有呢個火嘅感覺。今日俾啲雨淋熄咗，同埋而家就係覺得行少1K咧，就真係少1K啦，即係完成呢件事啦。到真係要完成嘅時候，其實係唔捨得咯。偶爾都有啲咁斜路，打擊你嘅自信心，消耗你嘅體力，磨練你嘅意志。終於個位數啦，終點在望啦。咁大雨，諗起咧以前，其實咧讀男校咧冇咩同女仔傾偈嘅，就算啦大學嗰陣時咧，其實都冇咩同女仔傾偈。咁啊記得咧見到個女仔咧，應該喺柬埔寨，好靚喎。咁到畢業嗰陣時咧，終於咧都係鼓起勇氣咧同佢講兩句，即係發現咧原來佢嗰年畢唔到業喎。咁啊跟住咧，我哋終於同佢講，其實咧嗰年咧上次考 final 告發你出貓嗰個就係我啦。又係斜路啦，上車。Lunch break。話說我哋唔想住嗰啲床位啦，Abigail，都想有啲私人空間啦。咁我哋前兩日去洗衫嗰時，見到啲位置都幾勁㗎，都幾集中性㗎。咁我哋又想有個私人嘅廁所啦，咁所以我哋都去住啲1星嘅 guest house 啊。1星嘅酒店啦，咁有幾樣嘅得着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哋想嚟嘅話咧，你哋都記住啦，你哋要 check 嗰個 booking.com 啊 trip.com 啊，你哋要 check 清楚佢哋嗰個 facility 要啲咩。assume 佢有，正如我哋去長洲嘅一定有個電熱水壺咧，我哋咁多間酒店咧，其實都好似得1-2間有嘅。咁啊，尋日嗰間冇嘅，尋日嗰間問佢有冇，不過先問佢有冇，有佢就去佢都話。咁啊，第二咧就係洗衫。如果你呢個朝聖之路咧，咁其實你都唔可以帶太多嘅。咁洗衫係必須嘅，咁但係又唔係間間都有得洗衫。咁就算有得洗衫，咁你要 make sure 佢有得乾衣。正如我哋尋日住嗰間咁，都係啦。喺嗰時話有得洗衫嘅，不過冇得乾衣。去到去咧，佢就話：哦，我哋個 close 咗，你要去隔離嗰間公寓度用佢嘅 facility。咁我去用佢嘅 facility。
咁都冇問題啦，行10零米嘅啫。咁啊，公價啦，差唔多啦。咁就洗衫咧就大概3至4蚊歐羅。咁啊，洗20分鐘衫到。咁但係咧乾衣咧，咁啊大概要50分鐘1個鐘頭到，就要4蚊歐羅。咁即係話你每次洗每次乾一程啊，大概用7至8蚊歐羅。咁啊呢個都要 time 啦。咁有陣時未必咁啱噶嘛，可能你第一 day 1你就嚟有污糟衫，你諗住 day 3或者 day 4先去洗，我點知原來你 day 3同 day 4間酒店冇得洗衫嘅，咁呢啲就要 time。咁附近都有 laundry 嘅，咁但係要睇下你住嗰個地方大唔大，夠唔夠大啦。譬如尋晚我哋住嗰個地方，咁附近話有 laundry 嘅，咁但係其實揾唔到嘅，嗰間嘢執咗嘅，要依靠第二啲 dormitory 嗰啲 facility 嚟到幫到你手嘅。咁啊呢個亦都係要注意咯。咁啊食嘢啦，食嘢就冇得注意啦。總之有得食好食啦，你冇得揀嘅啦。你只係揀呢間嘅八爪魚同埋下一間嘅八爪魚啫。我哋覺得上天俾我哋嘅就係西班牙飯。咁啊，西班牙咧，原來同一個 pan 咧就唔係淨係做西班牙海鮮飯嘅喎，佢可以西班牙唔要啲海鮮，變咗西班牙雞飯嘅喎，亦都可以西班牙海鮮加雞飯嘅喎。再俾多1蚊歐羅咧，就係西班牙海鮮加雞加麥汁飯啊！咁所以睇下你點樣拼嘅啫。咁啊，暫時講到咁多先。如果你諗住嚟西班牙吃喝玩樂，你就入錯團啦，因為呢一團係叫做朝聖之路，唔係吃喝玩樂之團。如果吃喝玩樂就唔會行到自己屎忽都開花啦！點會行到屎忽都開花咧？你用咩部位嚟講？係啊，嗱，睇下嗱，對鞋好白褲啊，行到對鞋都捱唔住啊！究竟係一個咩嘅背力咧？真係有一種好大嘅，就係可能天主耶穌聖 James 同埋 San Miguel Whole Garden。頭先奧碧奇喺路上執到個半歐羅，決定攞起佢喺下一間教堂捐入去，呢個就係下一個教堂啦。雨停咗啦，講句似樣嘅。去到好多人話有擺鞋嘅地方啦，即係放起對鞋啦，行到呢度放低啲嘢，咁就放起啦。我哋應該仲爭好少咋，就到啦 K 頂，就到達教堂啦。喺個 street 依山而建啊，一輯一輯咁樣嘅，1層、2層、3層。都係嗰句，轉個彎就到。我用少少時間變翻身，而家奧碧奇再唔係一條金魚啦。我想話，都係你1個月前都話唔去芝加哥啦，我先至睇 YouTube 行呢條路啊。個教堂係乜嘢嘢我都唔知，就無端端要行5日要去呢個教堂啊，係咪好神奇？咁神奇啊！你覺得咧？神奇啊！咁啊，呢條路係我一早已經聽馬仔 Sir 講噶嘛，即係喺 Isaac 最後一年，即係馬仔 Sir 最後一年做高飛嗰一年，即係6年前、5年前。咁我就已經覺得，咦咩嚟嘅咧咁樣咯。所以啊，下個月啊，我可能中國召我去做以科學家身份去探索火星，係一啲都唔出奇。
終點啊！耶！終點啊！終點啦！Buen tiempo. Very good. Nosotros very good, pero ayer, sí, ayer, wow. Yeah. And today raining. Yes. Sí, y hoy, pero bueno, es Galicia. Yes. Bueno, Thank you. buen viaje. 多謝，多謝。Thank you。完成，完成，完成。好啦，而家入去教堂入邊啦，行咗百幾 K， 冇100 K， 行咗差唔多120 K， 就係呢一刻朝聖呢一刻啦。太犀利啦！呢度呢條街超似 Harry Potter 啊！發生啲咩事咧？1、2，跟住就4、5，跟住就7、8、9、10，跟住都冇得跳嘅。呢個係咩基準嚟嘅？呢間意大利餐廳嗰個意粉，頭先你覺得得唔得啊？好味啊！好味到條意大利粉跌咗落地下，我都要執翻上嚟食。今日我哋就搭車去 Fisterra， 咁啊要搭2個幾鐘頭嘅，咁所以我諗3個鐘頭嘅，咁啊第一次幾日嚟第一日搭車，好緊張。5日之後嘅第一程車，神奇啊！搭車啊，我哋有啲人30年先係長咁長，仲神奇。我哋嘅出發去 Finesterra。終於落咗巴士，咁啊呢度就係 Fisterra 啦。咁但係嚟目的地都要行3 K 度都先可以做得到嘅。咁我哋要而家係11點半，咁3 K 1個鐘頭去，跟住我哋就再翻嚟趕3點鐘嗰程巴士翻去 San Diego。原本諗住食嘢先，點知原來啲餐廳1點鐘個廚房先開，咁就決定行去嗰個燈塔度先，應該係燈塔。咁啊嚟呢度3 K， 咁啊唔負重應該快好多嘅，咁就沿途都好靚啊！真係海港咁樣啊！今日咧仲諗住會好近啦，落咗車好快就會到啦。原來咧其實仲要行到3公里咧先去到。居然有人將對鞋拋上樹上面。到啦，天然冇錯。
世界嘅盡頭，太大風啦。咁所以我哋急不及待，我哋要走啦。咁而家行，hello啦，我哋而家要行翻落去3K， 跟住就食嘢，食完嘢搭翻巴士翻San Diego。我哋搭咗2個鐘頭車去3個鐘頭車翻，total 搭咗5個鐘頭車，就補翻我哋呢5日冇搭車嘅時間，所以我哋係balance。咁而家我哋去揾嘢食，又揾嘢食。呢間就係好逼奇，行過2-3次都冇開間鋪頭啦，今日終於開啦。開就氣。我哋嚟到一個食 churros 好出名嘅地方。係10月21號，我哋咧即將離開 Santiago 去 Madrid。而家係凌晨4點50分。好彩今日唔係好凍，同埋咧都停咗雨。呢度就係我間房出邊嗰個景啦，就係咁樣噶。我哋去緊火車站 Santiago de Compostela 嘅火車站。成功20分鐘，我哋就行過嚟火車站。然後呢個地方名叫 Orense。到咗馬德里啦，揾嘢食先。好似落完雨啦，終於天空見晴天啦。呢度啊，全世界最舊嘅餐廳，係 Guinness Record 嚟嘅喎。Shopping time， 諗要做 marketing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早餐啦，最後一喺馬德里嘅早餐，相當靚。終於有杯拉花嘅咖啡啦！我哋到機場啦，返香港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好啦，上飛機啦，我哋今次西班牙朝聖之旅就結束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啦，聽到嘅就拜拜。